阿叔咳嗽唔揞口，惹公憤仲惡人先告狀。香港正值夏季流感高峰期，去人多擠迫嘅地方都要特別小心。有網民影到左邊呢位阿叔喺地鐵咳又唔揞口，有傷健人士睇唔過眼出聲，結果咁啊個鼻啊口都唔揞，我攞翻呢個口，你真係我冇紙巾啊！我冇紙巾，呢位阿叔咁火爆，唔知係咪冇睇政府宣傳片啊？打乞嗤同咳嗽時要用紙巾揞住口鼻。其實好似片段入邊左手邊個阿伯咁，用紙巾揞住個口，咪唔使嘥咁多口水爭執咯。